大家好，我係 Crystal 多倫多全職地產經紀，歡迎嚟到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上一次咧，我哋就睇咗 Downtown Markham 最新嘅 condo unit，而我哋今次個 video 咧就會 focus 喺佢嘅 townhouse model home。佢呢個咧係一個2+1 1438尺2層高嘅 townhouse。佢呢個 model home 咧就做咗大概5萬蚊嘅 upgrade 㗎。3月25號，安省政府啱啱宣布咗個重大消息，就係由4月1號開始買新屋或者係 condo，HST 嘅退稅優惠咧已經唔再淨係俾首次置業嘅人士，係人人有份啊！你冇聽錯，樓價100萬或以下咧13% HST 係全退，100萬至到150萬咧最高可以退13萬，150萬至到150萬咧退稅就會減少，不過至少都有24,000蚊。我哋今次介紹 Downtown Markham 呢個全新嘅 townhouse 或者之前介紹嗰啲 condo 咧，都可以攞到呢個 HST 退稅優惠喎。Downtown Markham 呢一個整體規劃社區係位於 Warden Avenue 同埋 Enterprise Boulevard 呢一帶，話到明係萬錦嘅市中心，交通生活配套一流，12分鐘可以去到高速公路404， 4分鐘去到高速公路407， 4分鐘去到 Unionville GO Station， 搭火車直接去 Union Station， 只不過係需要40分鐘左右，返工或者去 Downtown 玩都好方便。不過都要留意啦 ，Downtown Markham早上或者係放工時間呢，交通都比較擠迫，預鬆少少時間。一落樓已經有 Viva 巴士專線，最正嘅就係佢嘅 walkability， 行出門口幾分鐘就有扒房、茶餐廳、意大利餐廳、甜品店、Cineplex VIP。呢度周不時亦都會有 pop-up market 或者戶外音樂室，成個氣氛好似去咗歐洲小鎮咁，非常之 chill。Townhouse 就位於喺 Downtown Markham 最新嗰2個 condo building，Building D 同埋 Building E， 地面同埋2樓全部單位向東，出邊就係一片綠化地帶同埋保護林區，景觀非常之開揚。棟樓啱啱起好，出邊咧可能而家睇落去仲未咁靚，不過你俾多少少時間去，將來嘅景觀定會更加靚。單位嘅正門一入到嚟，呢度有一個特大嘅玄關位，你可以擺一張好大嘅鞋櫃，可以擺你啲靚鞋。咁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好大嘅 double mirror door closet， 而呢一邊咧就係個客廁啦。成個單位都係木地板，一樓呢度咧係9尺樓底，咁佢呢個咧係一個 open concept 嘅 layout， 呢度就係 living family room，spacious 嘅，你係可以擺到一個大嘅 L-shaped sofa， 跟住電視機喺呢度，咁佢呢度咧係貼咗牆紙㗎，咁呢啲都係一個 upgrade 嚟嘅。咁就有個 balcony 啦，咁就係望翻去東邊。其實我覺得呢啲 townhouse 咧，如果你屋企要養狗咧，係好方便。點解咧？因為佢度有個門噶嘛，你可以出去噶。即係你放狗，你唔需要經過 lobby， 你唔需要行咁多路，你都可以直接出去放狗。廚房呢度咧係做咗好多 upgrade。第一，佢呢個 quartz 嘅 countertop， 咁佢哋 upgrade 咗一個靚啲顏色、靚啲嘅 pattern。咁佢呢個咧中間呢個 island 咧，其實係 movable， 你係可以喐噶。嗱，佢 staging 呢度咧就擺咗一張好大好大嘅6人長方形台，其實有少少牙定，我覺得有幾個做法，即係譬如我真係住喺度，一係你呢度咧擺一張6人嘅圓台啦，你都可以坐到6個人。或者咧，你將呢個 island 褪少少出嚟，或者唔褪都得。咁你呢度咧可以整一個 extend 嘅台，咁變成你就多好多空間去喐動。咁佢個 island 下邊呢度咧都已經係有櫃噶啦。廚櫃以一個 townhouse 嚟講，我覺得都相當足夠嘅。加上你喺萬錦市附近都已經有超市買嘢，好方便啦。全部櫃下邊咧都已經係做咗燈 ，built-in 嘅 appliances， 雪櫃、冰格、洗碗機、抽油煙機、微波爐、stove top 同埋焗爐，咁就都仲有櫃。
個應該係 upgrade 啊！我覺得做咗 upgrade 之後咧，現代感十足，即係我係冇諗到喺個 condo townhouse 入邊會有嘅。同埋我係上到嚟2樓咧，其實都幾多 wow factor。不如我哋睇咗主人套房先。咁喺個主人套房咧，呢個牆紙都幾unique，即係呢啲都 upgrade 嚟㗎啦。即係我覺得我明嘅，未必個個中意，我好有情愛。係啊，呢個好唔會係唐人揀㗎咯。我覺得真係西人會中意嘅顏色 pattern，但係好 cosy 啊！真係好似去咗旅行，好似酒店咁樣。咁喺度擺咗 king size 嘅床啦。咁佢後邊度仲有個床頭櫃，又係木嘅，所以成個配搭做得好好。主人套房咧係望翻向東面㗎，150尺嘅主人套房，空間感十足啊！呢度咧仲有位可以俾你擺化妝台啊、櫃等等，跟住就係2個大嘅 double mirror door closet， 咁即係 his and her 啦。再行前少少啦，呢度就係個主人套廁，2個星盤，2個鏡櫃。最 surprise 我嘅係竟然有 shower 同埋 bathtub。我本人真係好中意依個 designer， 擺設顏色配搭得相當地好。第2個睡房都相當地大，大概110尺，你係足夠嘅位可以擺到一張 king size 嘅床。離開2個睡房，咁就洗衣機房啦。跟住呢度係第2個洗手間。再直行咧，呢個係一個廳，但係個廳都好大。其實係咯，你擺多一張單人床做一張書台。大廈嘅配套亦都相當地一流，全部起晒7樓，有 barbecue 設施、party room、game room、電影院、齊全嘅健身中心、瑜伽室、pet spa、office space， 亦都有充足嘅 visitor parking。呢一個 model home 咧，而家咧就唔係攞緊出嚟出售嘅，但係佢隔離嗰2個咧係 exactly 同一個 layout、同一個尺數、同一個方向。佢哋嗰2間咧就而家係攞緊出嚟賣，咁叫價咧就係129.13萬。咁佢哋而家咧亦都做緊好多 incentive 㗎，例如係已經包咗2個 parking 啦，係前後 tandem 嘅 parking， 送埋個 locker 同埋佢 closing cost 咧，佢亦都會有個 bonus 嘅。咁如果想知道詳情，就記得喺個 contact list 聯絡我同埋 Jackie。咁我哋下次再見，拜。